相信遊攝呢個字對大家嚟講都仲係陌生，對我哋6個嚟講其實亦都係。當初我哋創造咗遊擊攝影師，只係單純咁因為呢個名型，只係想嘩眾取寵，好老土咁希望以我哋嘅角度去發掘香港周邊嘅問題，從而一一咁記錄低。一開始我覺得我可以將呢個字去理解成一個以年青人嘅角度用相機去看待世界嘅 project， 但係我哋冇諗過遊攝呢個字慢慢咁影響緊我哋6個人，不斷去推動我哋去做一啲之前唔會敢、唔會想像可以做得到嘅事，不斷去創造更加多難忘嘅回憶。我哋冇再當 FYP 係一份功課，只係當佢係一個俾我哋出走嘅藉口，俾我哋可以有機會去嘗試更加多嘅可能性，去更多唔同嘅地方。其實除咗學校，我哋仲有好多地方能夠凝聚喺一齊。喺呢1-2年，你得到嘅相信唔會只係得一堆 PowerPoint， 唔會只係得一堆筆記，更重要嘅係你識到而家坐喺你身邊嘅人。過咗今日，你哋即將踏出社會，雖各行各路，但總會以同一個目標向同一片天邁進，喺某一日會再次相遇。